我哋今日就試下呢個嘅古法火龍灸，直接喺身體度點火，係同你由下至上艾灸全身嗱，唔係講笑啊！試過呢個項目之後咧，真係翻唔到轉頭啊！香港人大路啊，今日嚟到福田江夏站啊，呢度附近咧周圍都有按摩店啊。咁上星期我朋友介紹嗰間咧又超特色喎，有幾特色啊？即刻帶你上去睇下啦 ！Let's go！ 哇，咁多人嘅咩？預約咗2位。一開始咧會有資深嘅師傅啦，幫我哋了解一下身體嘅狀況，跟住咧就會幫我哋安排合適我哋嘅全套流程啦。入到嚟咧，師傅會幫我哋推拿、按摩、放鬆啦，哇！啲手法咧都好到位喎。跟住咧就到鋼筋啦，嗱會用3種唔同嘅工具咧疏通放鬆呢個經絡，嗱成個過程咧一啲都唔痛啊，好舒服。到我咧好中意嘅火龍灸，嗱用咗雲南嘅小黃薑啦，10幾種嘅藥材，再加上咧鍾南山野生艾絨，一敷上去咧暖暖地嘅感覺，成個人咧好平靜同埋放鬆啊！身邊咧好多香港人都有過嚟幫襯嘅喎，佢哋全國咧有1300幾間嘅分店，師傅咧個個都有10幾年以上嘅經驗啊！跟住到足部放鬆啦，可以放鬆咧我哋雙腳嘅肌肉嗱，最後咧係傳統嘅古法草本托膚，有32種嘅天然草本，慢慢咁滲入我哋嘅皮膚。啱啱咧就體驗完呢個火龍灸，將全部嘅濕氣咧排出，成個人咧輕鬆晒喎！嗱呢個項目咧價錢都唔貴嘅，網上咧仲有優惠添啊！最後食埋呢個糖水，繼續關注我哋，下集再見，拜拜。